楚。呢個古仔或者已經聽過，但係我就會用 rap 介紹一位高人嚟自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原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鼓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講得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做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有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其實由始至終，我哋嘅思想同埋志向都好唔同。我依然係我係嗰個中意遊山玩水、吟詩作對、遊戲人間嘅唐伯虎。我真係唔想呃你。其實我之所以肯留低，我係怕你應付唔到啲咁複雜嘅事情啫。我哋將要面對嘅，比我哋處理過嘅係凶險千百倍。所以如果我哋有幸可以全身而退，有嗰段咁嘅經歷，我相信我哋大家必定會係一對好好嘅朋友。啱嘅，有你呢個文采咁好、才智過人嘅朋友，我真係好榮幸。有一個你咁堅持自己嘅朋友，亦都係我嘅榮幸。哇，塊玉好靚喎，條頸鏈都好似好名貴咁。咁多禮物嘅阿爹？呢啲禮咧，全部係夏侯勇送過嚟㗎。夏侯勇呢個人啊，無論佢再做啲乜嘢，我都唔會改變對佢嘅睇法㗎啦。廷玉，其實夏侯勇啲後生仔都唔錯啊，年少有為，年紀輕輕啫，佢做到大將軍啦。而且夏侯家家世顯赫，同我哋真係好匹配㗎。我理得你咩家世顯赫啊？總之我唔中意呢個人。廷玉啊，你唔好咁任性得唔得啊？我唔想聽啊！你聽我講啦，夏侯家同我哋真係阿爹啊，其實我今日嚟想同你講，我打算離開杭州，我想同巧蓮去京師住一段日子啊。無端端做咩去京師啊？你都知啦，呢排發生咗好多事，我想行開一陣啫嘛。就算係啊，都唔使去到京師咁遠啦。你自細同阿爹一齊生活嘅，你一個人去到咁遠，阿爹真係好擔心你㗎。阿爹啊，我去到京師都係住喺姑丈嗰度啫嘛。你都知啦，姑丈佢琴棋書畫咁叻，我可以向佢好好咁學習，我又可以同姑媽學埋針指刺繡，又可以學埋禮儀添。由而家開始，我想做一個知書識禮嘅郡主。阿爹，你支持我可？如果你真係做得到嘅，阿爹點會唔支持啊？多謝阿爹。奴婢參見郡主。郡主，郡主啊！啊，巧蓮，我想問下，郡主中意執啲咩衫去京師啊？執啲我平時着開嗰啲咪得咯。好啊，郡主。巧蓮啊，嚇？你幫我將呢把扇拎去三寶堂還俾唐伯虎。郡主，點解你唔自己拎去啊？見多一次就心痛多一次。不過你今次去京師都唔知幾時先再返，而且唐伯虎編撰完之後就會馬上離開杭州㗎喇。如果你今次唔去見佢啊，以後都未必再有機會啊。以後嘅嘢以後先算啦。我已經決定咗擺低呢度所有嘅煩惱。郡主，秋香，咁啱嘅。係咯，買餸啊？嗯，你呢？我過幾日就要去京師，有好多日用品要買啊。你要去京師
仲走得咁急啊？之前冇聽你提過嘅。我都係呢幾日先決定去啫嘛。我諗住去京師探下姑媽姑丈，喺佢哋嗰度住一段日子。咁你打算住幾耐啊？住得開心嘅話，1年半載都未定啊。咁咪有一段時間都見唔到你咯。實有機會嘅。秋香啊，你份人真係好好啊！之前我咁樣整蠱你，你都唔介意。後尾你都對翻我好好啊。總之我祝你喺京師嘅生活開開心心。咁我都祝你同唐伯虎有情人終成眷屬。郡主啊，可能你唔知道，但係其實我同唐伯虎只係朋友嘅關係。但係我睇得出你好中意唐伯虎，而唐伯虎都好中意你㗎。一時之間，我都唔識點樣解釋俾你聽。總之我哋嘅關係已經過去，我同佢而家係好好嘅朋友。你同唐伯虎只係好好嘅朋友？時候都唔早啦，我返去先啊。再見。咁麻煩你幫我同阿郡主講一聲，叫佢路上小心。我因為偏專事繁忙，送唔到佢上路。知道。郡主，你使乜送我啫？我都冇話要走。啱啱巧玲同我講，我哋上京師嗰度學習，要一段時間先翻到嚟嘅噃。係啦，郡主，你仲吩咐奴婢我。所以我專登趕嚟話俾你知，我已經啱啱改變咗主意，我唔去京師啦。嚇？真㗎，郡主。巧玲，你翻嚟王府先啦。知道。咁奴婢先行告退。你記唔記得你曾經教過我？鍥而瀉之，柳木不折；鍥而不捨，金石可鏽啊！我記得，咁同你改變主意有咩關係呢？嗱，我覺得唔單止做人，對住自己中意嘅人都一定要抱住咁樣嘅態度。如果試都未試過就要放棄嘅話，我一定會後悔一世㗎。所以我決定咗留低。哦，原來為咗心儀嘅人呢種心情，我好明白。不經一番寒徹骨，何來梅花撲鼻香？作為你嘅老師，我覺得佢喺性格方面仍有好多地方係需要改善嘅。所以若果可以嘅話，我希望你可以好好咁改變佢一下。咪住，你話佢邊個佢啊？咪夏侯將軍咯。梗係唔係佢啦！佢份人狂妄自大，目中無人，我梗係唔係中意佢啦！我中意嗰係你啊嘛！郡主，你知唔知自己喺度講緊乜嘢啊？我梗係知啦！我喜歡嗰個就係你，唐伯虎。郡主，你咪啲咩地方搞錯咗咁樣啊？梗係冇搞錯啦！你又有才華，你又教識咗我好多嘢，你又對我咁好，你係我最仰慕嘅人，最好希望可以同你一齊啊！郡主，你份心意，我伯虎真係受寵若驚啊！但係我唐伯虎何德何能夠配得係郡主呢個金枝玉葉啊？哼！你唔好同我講何德何能啦！總之我喜歡嗰個就係你。但係我對你係從冇男女之情㗎噃。咁你而家開始咗咪得咯？我已經下定咗決心，就算你而家個心入邊冇我，我都相信總有一日我會令到你感動嘅。係咧，仲有呢把扇，既然我已經還翻俾你，我希望你可以好好咁保管佢。到有一日你接受咗我嘅心意嗰陣時，你先還翻俾我啦。嚇？為咩事突然間改變主意啊？啊，你唔捨得阿爹你係咪咧？啊，係啊，我唔捨得阿爹你啊！我一個人去到咁遠，我真係驚我唔慣啊！到時有思康病點算啊？況且留喺杭州，我都一樣可以學識做一個真正嘅郡主。你睇下，我而家咪幾乖，嗬？我呢個女咧，真係一時一樣，5時花6時變嘅。不過你淨係唔捨得阿爹咁簡單咩？阿爹，我都知我話留低，你就好開心嘅。阿爹真係好開心啊！阿爹真係冇你收啊，真啊！王爺，屬下去過三寶堂問過啲下人，佢哋話有説話就直講，唔好吞吞吐吐。佢哋話聽到郡主同唐伯虎講話好喜歡佢，又話總有一日會感動佢。唉，唔怪啦，支廷玉係都要跟唐伯虎讀書啦。對夏侯勇咧眼尾都唔睄一下。嗰個唐伯虎以為自己係咩人啊？區區一個解元，佢配得起廷玉咩？我請佢翻嚟編纂啫，
以為自己可以高攀。王爺，使唔使我揾人教訓下佢，定係索性？佢仲有利用價值。等佢幫我哋編轉埋日誌之後，到時先至解決佢都仲未遲。做乜鋪頭有步快㗎？唔知喎，唔通嚟捉拿亂黨？哎呀，個頭有啲唔舒服，我翻屋企瞌瞌先。哦，華老爺，早晨，你喺度就啱啦。唔關我事啦，真係唔關我事。你鋪頭啲嘢唔關你事，咁關邊個事啊？嗱，本來唔想麻煩華老爺你嘅，但係你啲伙計啊，講咗好多次都唔肯將啲貨搬翻入去。哦，原來你講我鋪頭啲貨。過咗立秋之後啊，天氣乾燥，我哋今次嚟係要提醒你做好防冬措施。你啲貨堆晒喺後街，咁樣好容易引起火燭㗎。啱嘅，啱嘅，係我哋錯，我即刻叫人執開啲貨嚇，執開啲貨啦！你咁樣火燭㗎嘛？仲有啊，近來全國喺度捉緊亂黨，尤其是係天地盟嗰班反賊，朝廷落咗命令，見一個殺一個。如果你見到啲咩陌生人係可疑嘅話，記住通知官府。係一定一定，你聽到嘛？係老爺，慢請。恩公，嚟飲杯茶先。請。點啊你？有冇落親啊？冇事。呢排我見你心神恍惚、神不守舍咁，係咪有啲咩事啊？如果有啲咩事嘅，你即管同我講，或者我可以幫你解決咧。冇事嘅，其實係生意上有啲小問題，我自己可以解決嘅。其實今日我約你出嚟咧，係想同你辭行。乜你要走啦咩？早2日我收到個徒弟封信，佢喺泰山山腳咧就揾到一笪地方，就教我哋學交拳。點知好多人想學，所以就請我過去教拳咯。都好，走得一個得一個，無謂連累埋你啊！恩公，你講咩連累埋我啊？冇，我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去到咁遠啊，真係好啦。係啊，遠離塵世，專心練武啊嘛。老實講啊，如果得啊，我都想跟埋你去啊。呢度咁多生意，有2位夫人同2位公子，你點可能同我去啊？2位大人，童子雞。恩公啊，嗱呢度最出名咧就紅燒童子雞，呢餐我嘅，你千祈唔好同我爭。童子雞都成個童子之身，都未成年就要俾人殺埋，真係殘忍。浩兄，再係有個不情之請，你可唔可以帶埋華文華武跟你一齊去練武啊？帶埋佢哋去啊！練武好辛苦㗎，再加上嗰度窮鄉僻壤，佢哋捱唔住㗎。唔會，我唔係信口開河㗎。嗱，你知啦，華文華武自細身體孱弱，又嬌生慣養，如果佢能夠跟到你去練武咧，對佢哋大有好處㗎。但係泰山離呢度實在太遠啦。我就係貪佢遠，越遠越好咧。咁啊，不過何兄，嗱呢件事就咁決定，華文華武就託付俾你啦。有勞。坐馬要坐低啲。哎呀！痛唔痛啊嚇？娘親啊，我哋2個真係唔想去學武啊！我哋好唔捨得你哋啊！一定要去啊！老爺啊，我都唔捨得2個仔去得咁遠㗎。你要佢哋練武強身啫嘛，但可以請個師傅翻嚟教啫，做乜要去到咁遠先得㗎？唉，夫人你唔明㗎啦！如果請個人翻嚟教佢哋，到時候佢哋日日嗌辛苦，好啦，你又唔忍心啦，又俾佢哋唞啦、休息啦，咁咪乜嘢都學唔成咯。總之係唔送佢哋遠啲唔得㗎咧。 2個仔我有份㗎，你送佢咁遠，萬一發生咩事嘅啫，邊個賠翻2個仔俾我啊？婦道人家識得乜嘢啊？總之佢2個一定要跟阿何兄去泰山。嗱，如果你咁唔捨得佢2個，不如你跟埋佢2個一齊去啦。你做咩突然間咁唔講道理嘅啫？收聲啊！如果你仲當我一家之主，你就收聲。你從來未試過咁大聲同我講嘢嘅，到底發生咩事得㗎？你唔好理咁多事啦。總言之，我送佢2個去就為佢2個好嘅。娘親，對唔住啊，何大叔，我哋唔可以跟你去泰山學拳啊。本拳譜俾翻你啦。你哋阿爹知唔知㗎？阿爹琴晚同我哋講，叫我哋唔好去啦。娘親早晨，早晨。華夫人早晨。係咧，恩公咧。哦，佢出咗同人傾生意啊。娘親坐啊。其實2位公子係你哋心肝寶貝，要佢2個去到咁遠學武，唔捨得係好正常嘅。
係嘅，初時要佢哋離開我去到咁遠，我真係有啲唔捨得㗎。不過而家回心諗下，佢兩兄弟又應該鍛鍊下啦。係啊，娘親話趁你未走，好好跟你學拳啊。既然係咁，恩公點解突然間改變主意嘅？琴晚我見到同阿世傑喺度傾完大輪之後，突然間想話俾我聽，唔想佢兩兄弟離開華府喎。我都唔知點解。咁啊奇怪啦，夫人。咁二弟同恩公到底講過啲乜嘢？呢層我又唔知喎。琴晚我見佢哋兩個傾下，鮑叔叔好似好惡咁鬧阿爹啊。之後阿爹就同我哋講，叫我哋唔好去咯。其實呢一排老爺同阿世傑成日都神神秘秘、古古怪怪咁，唔知係咪啲咩瞞住我哋咧？夫人你放心啦，一陣間我火倉揾二弟，問清楚佢哋到底發生咗咩事。快手快腳啦！何大哥，咁啱啊！世傑啦，阿鮑大哥出咗去，好快翻嚟㗎啦。呢一箱咩嚟㗎？我冇啲布匹嚟嘅啫嘛。布匹，打嚟俾我睇下。我唔得，啱釘好晒箱，預備運走㗎啦。嗱，搬走去啦。咪住，你鬼鬼祟祟咁緊張做咩啊？打開俾我睇下。何大哥，咁你即係為難我啫。我而家懷疑你哋將啲布匹攞出去賣，你唔打開俾我睇，你唔使知行出呢個門口。你打開俾何大哥睇。你哋殺咗人？二兄，發生咩事啊？二弟，你翻得嚟啱，佢哋殺咗人，點會咁㗎？你過嚟睇下，究竟發生咩事？先頭有個工人偷聽我哋講幫佢嘅嘢，又驚佢誤咗大事。咁啱我許英雄嘅嚟到，又俾佢發現咗。總台主，免得夜長夢多，我哋不如將佢解決。唔一定要殺人嘅，佢嘅脾氣我摸得好清楚，佢反而會幫到你添。你醒啦？呢位大叔啊，你肚唔肚餓啊？我蒸咗啲饅頭，你趁熱食啊！多謝，大嬸啊，請問呢度究竟係咩地方嚟㗎？呢度咧係同外間隔住嘅孤寡村，外邊嘅人啊唔易揾到㗎。你放心喺度休養啊！孤寡村呢度嘅村民全部都係孤兒寡婦，佢哋嘅夫君阿爹全部都俾狗官害死㗎。乜有條咁嘅村？但係點解會喺度？係天地盟嘅總台主送你嚟，吩咐我哋要好好咁樣照顧你。天地盟？冇錯，就係我哋嘅大恩人天地盟。但係天地盟係一班殺人眨眼反賊嚟。佢哋殺嘅全部都係貪官污吏，殘害忠良嘅狗官。我哋好彩多得佢接濟，安置我哋喺度生活咋。咁啊奇怪啦，唔通天地盟裏邊都有好人？二兄，冇事嘛？你收聲！你嘅卑鄙小人，你暗算我！想食糖係嘛？係啊！嗱，攞嚟食啦！多謝總台主。鮑世傑，原來你天地盟嘅總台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二兄，瞞咗你咁耐，我一直咁信任你，以為你頂天立地嘅男子漢大丈夫，我睇錯你。如今朝廷腐敗，奸臣當道，以致民不聊生。遠嘅唔好講，就講你眼前呢批孤兒寡婦，全部係朝廷忠臣嘅家眷，但如今落得妻離子散、家破人亡嘅下場。陳大嬸，佢先夫係湖州知府陳鼎天陳大人，陳大一生青年，愛民如子，到頭嚟被奸人所害，充軍在外，客死異鄉。呢個小容，佢有啲係當今大學士方孝國方大人。方大一生忠於朝廷，為國為民，就因為上書朝廷，通陳弊政，招致殺生之禍。方大人係一個出咗名嘅清官，接濟貧苦大眾，我真係好敬重佢。而一個咁好嘅官，到頭嚟都係身首異處，仲牽連家眷，一家30口慘遭誅殺，就只有小勇可以逃過大難。如果我帶佢嚟呢度，一早已經命喪黃泉。朝廷腐敗無能，我哋天地盟要去對抗。有乜嘢唔啊？但係你哋大明嘅子民要推翻大明嘅皇帝，始終正正就因為我哋忠君愛國。
先要推翻當今嘅正德皇帝。我哋嘅先祖拋頭顱灑熱血，為太祖皇帝朱元璋打下江山，然之後傳位俾惠帝。可惜燕王朱棣嘅謀朝篡位，所由朱棣開始到當今嘅正德，佢哋全部都係賊皇帝，佢哋皇位搶翻嚟嘅。所以我天地盟要推翻正德，恢復我大明正統。義兄，既然你已經知道真相，好想撥亂反正，為百姓謀福祉，為大明正統討回江山，咁先唔會辜負你姓何嘅祖列宗。世傑一向敬重你，你成日同我講，人生在世要立大志，做大事。你何不唔加入我哋天地盟，一齊做翻光光烈烈嘅大事？何英雄都能夠俾總舵主你說服到加入天地盟，佩服佩服。我做咁多嘢唔係因為何英雄，何英雄背後有個秋香，而秋香背後有個唐伯虎。原來你個目標係唐伯虎。只要唐伯虎肯幫你揾出惠帝嘅後人，咁我哋就可以打正旗號，到時恢復大明正統就指日可待。總舵主果然深謀遠慮。我義兄嘅脾性我好了解，我絕對有信心說服佢。但若然當時佢唔肯嘅，義兄，你何不唔加入天地盟，一齊做翻大事？總舵主，我哋而家有何英雄嘅相助，咁下一步應該點做啊？既然我義兄加入咗天地盟，咁即係話秋香喺度掌握之中，咁好快，唐伯虎就會企喺我哋呢邊。爹啊，做乜今日咁好興致，約我出嚟行街啊？你阿爹一直同你分開咁多年，今日真係好想同你聚下天倫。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嗰陣，成日扭緊要食冰糖葫蘆？我梗係記得啦，我仲記得你為咗唔俾我食冰糖葫蘆，就呃我話啲冰糖葫蘆咧係咩妖魔嘅血整嘅，話咩天山妖魔整嚟咧氹啲細路，呃佢哋返天山，搞到我而家都唔食冰糖葫蘆啊！你細個嗰時體弱多病，所以阿爹唔俾你亂咁食嘢，仲成日逼你練功，要你強身健體。以前阿爹咁呃你，你會唔會怪阿爹？點會咧？如果唔係當初阿爹你督促我練武，我就唔會有今日嘅身手去行俠仗義，好打不平。冇錯，鋤強扶弱，警惡懲奸，係我一向教你做人嘅宗旨。仲有阿爹，你教我忠君為國、為民請命，阿爹嘅教誨，女兒一定銘記於心。如果今日我同你講，我以前所教你嘅嘢全部都係錯嘅咧？爹啊，你帶我嚟呢度做咩啊？葬喺呢度嘅人，全部都係大明開國嘅烈士，佢哋為太祖皇帝打江山，忠心為國，但係到最後都係不得善終。點會咁㗎？佢哋都係太祖皇帝嘅開國功臣，所以全部都死喺當年謀朝篡位嘅燕王朱棣手上。燕王謀朝篡位呢件事，我都聽唐伯虎提起過，但係點解你會無端端提起呢件事嘅？係天地盟總舵主，亦即係鮑世傑，佢將呢件事清清楚楚咁話俾我知。你話鮑大哥係天地盟嘅總舵主？冇錯，我而家亦都唔需要瞞你阿爹我亦都加盟咗天地盟。點會咁㗎？你唔係話天地盟佢哋係大逆不道嘅反賊，你點會加入佢哋嘅？你阿爹實在太過糊塗，一直以為正德係大明嘅正統，到而家我先知道，原來佢係一個賊皇帝。呢個江山係佢搶翻嚟。我哋要忠心嘅，唔應該係燕王朱棣傳位落嚟嘅正德，而應該係惠帝嘅後人。但係你之前一直話天地盟嘅人要刺殺皇帝，佢哋係奸嘅。但係你而家突然間又話佢哋係忠嘅，皇帝先係奸嘅。我一時間真係唔知咩係啱咩係錯。總舵主知道，你同唐伯虎一直喺度揾緊當年惠帝失蹤嘅秘密。呢件事事關重大，如果揾到惠帝嘅後人，天地盟就可以打正旗號，推翻正德呢個賊皇帝。你要同佢哋一齊作反？能夠做一件轟轟烈烈嘅大事，你阿爹真係死而無憾。但係點解你哋唔將咁重要嘅線索上報俾靈王知？你哋嘅背後係咪有咩不可告人嘅原因？咁多年嚟，
我哋何家一直擁護正德呢個賊皇帝，我哋真係愧對列祖列宗。你講出嚟，只要你講出嚟，就可以彌補到我哋何家咁多年嚟所犯嘅錯。我唔知啊，阿爹你唔好逼我啊！原來靈王佢都係想意圖謀反。秋香已經將成件事講俾何英雄聽，唐伯虎因為知道靈王想打正惠帝後嘅旗號，推翻正德，所以先將件事隱瞞，希望拖得時得一時。靈王呢個人野心勃勃，佢想利用惠帝嘅正統旗號，其實係想幫自己搶奪江山。靈王佢狼之野心，好彩俾唐伯虎識穿佢陰謀，但事關重大，如果俾佢早我哋一步揾到惠帝嘅後人，咁啊不堪設想。所以最重要關鍵就係唐伯虎。怒髮衝冠憑難處，蕭蕭雨歇抬望眼，仰天長嘯，壯懷激烈。鮑兄，唔知你約我上嚟，係咪想我聽你念詩啊？冇，只係嚟到呢個環境，令我諗一代名將岳飛，佢忠君愛國，但到頭嚟就得到莫須有嘅罪名。我一時感觸，先諗起佢首《滿江紅》。當時奸臣當道，岳飛雖被奸臣秦檜所害，但受到後世所歌頌嘅，始終係岳飛呢個一代名將。唔知你對當今朝廷有咩睇法啊？我唐某只不過係一個閒雲野鶴，遊戲人間，從來都唔中意議論朝政。如果鮑兄今日想揾人清談國事嘅，可能揾錯人啊！在下都係告辭啦。唐解元，你嗰句別人笑我太瘋癲，我笑他人看不穿，可能我睇穿你喎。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喎。你話你從來唔喜歡過問朝廷中事，但係可惜啊，如今你手上掌握嘅，正正就係關乎國家興亡同埋千千萬萬條人命嘅朝廷大事。唔知鮑兄想講乜嘢？你一直埋手編纂嘅《鄭和日誌》，裏邊隱藏咗惠帝當年失蹤嘅秘密。我唔知你講乜嘢，但你做緊嘅嘢我就好清楚。我不妨話俾你知，我就係天地盟嘅總舵主。鮑兄嘅身份實在與我無關，只是與你莫大關聯。當日我哋刺殺正德呢個狗皇帝，係你壞我好事，累死我天地盟咁多兄弟。刺殺皇上咁大逆不道嘅事，應該早就預咗咁嘅下場。你唔使多講，我只係俾兩條路選擇：一，協助揾惠帝嘅後人推翻狗皇帝；二，我而家殺咗你，幫啲兄弟報仇。你要我幫你造反，對唔住，我做唔到。你要殺咗我嘅，我都阻止唔到你嘅。我以為唐伯虎只係才智過人，原來膽識都過人，佩服佩服。你唔怕死啫，但華府上下都好驚死。仲有秋香，佢都會受到株連，你捨得噶啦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因為華鴻山同何英雄都係我哋天地盟嘅人。你話呢件事俾靈王同埋正德王知道，佢兩個會點對付你哋？仲有靈王係一個反口覆舌嘅小人，你究竟要幫邊個？我俾2日時間你考慮。告辭。點解會咁㗎？你將所有嘢話晒俾你阿爹知？對唔住啊，佢始終係我阿爹。鮑世傑佢要你幫佢做啲咩啊？佢要我揾出惠帝嘅後人，協助佢謀反啊！我真係冇諗過會搞成咁噶。阿爹自細就教我要忠君愛國，但佢突然間又話忠君愛國係錯嘅，天地盟佢哋先係正義嘅組織。我而家真係好亂啊！我一早就同你講啊，世事冇對與錯、黑與白咁簡單啊！如果你肯聽我講，一早置身度外嘅話，我哋而家已經離開咗寧王府，唔會搞到而家咁樣啦。伯父啊，不如我哋咩都唔好理，一走了之啊！太遲啦，要走嘅最好時機已經過咗啦，我唔可以掉低你阿爹同華府上下嘅人唔理㗎。哦。原來因為咁樣，你就加入咗天地盟。哎呀，你講嘢細聲啲啦！如果俾夫人佢哋聽到啊，嚇死佢哋咩？唉，當時嘅我走投無路，佢哋俾咗銀兩我，捉我手打咗個指模，咁我以為係借據啫。啊，
原來家陣佢就話啦，佢話咧我已經係畫咗押加咗入天地盟咯喎。唉，真係。不過嘛，我對得住天地良心，我冇同你做過任何一次壞事，一次有嘅就係一次咁多啫。你做過咩壞事啊？真係呢件事就好對唔住伯父你啦。嚇？咧上次佢哋殺皇上啊，佢話喎你嚟到佢哋死咗好多兄弟喎，就強迫我一定要約你出去飲茶，然後喺茶樓嗰度殺死你嘅。好在夏侯將軍嗰日啱啱嚟查我咗咋，如果唔係嗰日就令佢死忌㗎啦。我會為呢件事咧一世唔安樂㗎啦。伯父兄，唉，真係好對唔住，不過你要原諒我啊，我真係迫於無奈㗎咋。唔怪都知啦，不過你古古怪怪咁樣，原來因為咁樣啊。係啊。不過而家反為好喎。嗱，因為你而家知道晒成件事啦嘛，你就不能置身事外㗎啦嘛。乜大家搭埋一條船，我嘅事即係你嘅事啦嘛。以你聰明才智，你一定拆得掂嘅。不過唔係咧，呢一關真係好難拆啊！唔會，你實拆得掂嘅。而家有你頂住咧，我個人就安樂晒啦。唉，今晚開始咧，我就有好教訓啦。係華老爺，你聽我講，你埋嚟坐低慢慢講。華老爺，華老爺，華老爺，華老爺。唐伯虎啊，唐伯虎，枉你一世聰明，以為三笑留情，結果搞成咁。睇下跟住落嚟，仲笑唔笑得出？你做乜鬼喺度騰嚟騰去啫？幫你諗緊辦法咋？應該騰嚟騰嗰個係我啊！你睇我都未騰，你仲騰過我啊！而家唔通抌低一紮石棚嘅？走又唔係，唔走又唔係。淨係對付靈王都已經夠煩㗎啦，睇下而家仲多個天地盟出嚟。天地盟真係厲害，一擒就擒咗何大叔，仲搞掂埋秋香、唐伯虎，做咩有得走？而家先幫天地盟或者惠帝嘅後人，其他事容後再算啦。嗱，我就咁睇。如果你真係幫天地盟揾翻惠帝嘅後人，你唔覺得反而害死佢哋嘅咩？唔會，天地盟佢哋喺當年惠帝身邊忠良之後，佢對佢十分之尊崇。佢唔會加害佢哋嘅。唐解元，好高興能夠棄暗投明，同我哋天地盟合作。有樣嘢可以事先聲明。請講。由於日志內留低嘅線索有限，我只可以話會盡力而為。只要你盡心盡力幫你揾惠帝後人，至於揾唔揾到呢樣睇天意。假若我真係幫你揾到，而佢哋唔肯企出嚟嘅，咁你哋會點？呢層你大可放心。我哋嘅先祖係惠帝身邊嘅忠臣，見到惠帝嘅後人，等同見到皇上。我哋絕對尊重佢個人嘅意願，唔會強人所難。好，自此之後，我哋就互不相欠。我哋天地盟係講道理嘅，你攻城戰可以身退，到時就互不相欠。仲有最後一件事，就係成事之後，你一定要將華老爺同何英雄逐出天地盟，唔可以俾佢再涉及你哋謀反一事之中。你果然有情有義啊！好，我應承你，只要揾到惠帝嘅後人，我就將佢兩個逐出天地盟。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風流。古人呢兩句説話，你食到認一認嘅唐伯虎。咁而家唔踩都踩咗啦，都冇得翻轉頭噶啦。既然係咁啦，你唔得閒，走先走。咁我唔走得，我走咗你四圍唱我咪好冇面。咁快開始編纂鄭和第7次下西洋日誌，咁樣第6冊毫無頭緒啦，咪盡快開始第7冊咯。我記得你講過喺第6冊嘅日誌裏面記載咗揾惠帝嘅暗語。鄭和同佢喺船上暢遊咗3個月，但係最後送佢翻原地。既然鄭和係聽成祖嘅指示揾惠帝，點解送佢翻轉頭？仲有，如果鄭和大人當日真係有心放過惠帝嘅，咁點解喺日誌入邊要暗藏玄機而留低線索呢？呢一點我暫時未猜到鄭和大人嘅心意，所以我希望喺呢個第7冊入邊揾到玄機。慢慢放，慢慢放，係啦，擺住呢度先嚇。我幫你。溫老師，嗰位係嚟幫手編纂日誌。哦，佢係阿郡主新請翻嚟嘅。你哋都係自己問下郡主啦嚇。伯父，你嚟得啱啦！
咁我哋介紹下，呢一位就係我新請翻嚟教我讀書寫字嘅古道人老師，呢一位就係唐解元、唐伯虎。哦，原來鼎鼎大名嘅唐解元，久仰久仰，失敬失敬。誒，巧蓮啊，係你出去幫古老師搬埋啲嘢入嚟啊！知道郡主，古老師依邊請啊。郡主，做乜突然之間又翻三寶堂啊？我翻嚟呢度，又可以近住你哋，又可以喺呢度專心讀書寫字。不過你唔使驚喎，我如果有啲咩唔識唔明嘅，我會問古老師，我唔會阻住你哋嘅編纂工作㗎啦。你專心讀書寫字喺寧王府咪得咯，唔使嚟呢度嘅。我嚟呢度，因為伯父喺度啊嘛。啊，郡主，我哋翻房先啦，遲啲再傾啊。真係一波未停，一波又起，又多個女人煩你啦，伯父。今次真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風流啊 ！M。郡主啊，你揾我咩事啊？我今日行街，第一眼見到呢條絲巾就覺得好襯你啊！個老闆仲話係獨一無二啊嘛。本來我諗住等郡主你上京師之前先送俾你㗎。你睇，估唔到我哋眼光係一模一樣㗎，都一樣咁蠢，俾人呃咯。秋香啊，有樣嘢我一直都想同你講清楚。之前你同伯父關係密切，我一直都覺得好對你唔住。但之後你又同我講，你都已經唔再同佢喺埋一齊啦。咁我終於可以放下心頭大石。我哋之間嘅死結好難解開噶啦，可能我哋真係有緣無分啦。雖然我都知道唐伯虎從來都當我係朋友，甚至係學生，但係我相信只要有恆心，鐵杵磨成針，終有一日佢會真心真意咁中意我嘅。郡主啊，其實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已經係過去，你唔需要同我交代啲咩㗎。要㗎，我由細到大都刁蠻任性，從來都冇乜朋友。我同你講清楚，係唔想有啲咩誤會，影響咗我哋之間嘅友誼。多謝你咁在乎秋香嘅感受。其實我已經放低咗我心入面嘅包袱㗎啦。無論郡主你同邊個一齊都好，只要你開心，我都會戥你高興。多謝晒你啊，秋香。你想點啊？唐伯虎，我之前已經警告咗你嘅，如果你係都要癩蛤蟆想食天鵝肉嘅話，我就唔會放過你。夏侯將軍，你有所誤會啦！聽上次件事之後，我一直迴避郡主，但三寶堂係王爺嘅地方，郡主想幾時嚟幾時去，我都控制唔到㗎。既然係咁嘅話，我而家就殺咗你，等郡主以後都唔需要再嚟呢度揾你。走！放開佢！夏侯勇，點解我講嘅你都唔明啊？無論有冇唐伯虎，我都唔會中意你㗎。既然係咁，呢個人嘅生死更加唔關你事啦。大膽！唐伯虎係父王嘅上賓，係父王請翻嚟編纂航海日誌嘅，你殺咗佢，點交代？你唔使再用王爺嚟壓我，我夏侯勇從來都未試過咁失威。我今日唔殺咗佢，真係難泄我心頭之憤啊！豈有此理！邊個喺度搞事？你知唔知本王可以將你哋拉晒去處斬啊？王爺恕罪。阿爹啊，唔關佢哋事㗎，係夏侯勇有心嚟搞事咋。收聲！王爺，打攪晒，真係好抱歉。不過我希望你唔好干預我同唐伯虎之間嘅恩怨。呢層我唔可以應承你噃，因為唐伯虎正為本王編纂緊日誌。你同我爹交情匪淺，不如就當俾個面子細侄，唔好為咗呢個書生影響到我哋兩家人之間嘅感情啊！你放心，我同你爹之間嘅感情冇人可以影響到嘅。細侄，你係朝廷重用嘅大將軍，屢立奇功，何必為咗咁少嘅事大動肝火呢？萬一傳咗出去，有損你嘅稱譽啊！其實感情嘅事咧係唔可以勉強嘅。人所共知，夏侯老將軍虎父無犬子，而你驍勇善戰，青出於藍，前途真係無可限量㗎。何不將心力放喺前途方面呢？本王知道你嘅心願咧係駐守鄭州，本王同鄭州隸屬軍區嘅樊王都頗有交情嘅，或者可以幫你安排一下。
保家衛國，男兒有責，兒女私情係應該放埋一邊嘅。好，咁先有大將之風啊嘛！王爺，晚輩都打擾咗好耐啦，先行告退。翻去當我問候你阿爹。走。你唔使咁緊張，有咩説話嘅不妨直講啦。其實你對我個女係點㗎？在下受王爺之命，要教郡主讀書寫字，所以在下一直對郡主係當為自己嘅學生一樣。但可能郡主性格隨和，當中我係自己朋友咁樣，所以搞到夏侯將軍有所誤會。但在下自問，對郡主係以禮相待。你即係對廷玉一啲愛意都冇？我唐伯虎對天發誓，對郡主絕無半點非分之想。但係廷玉對你嘅心意，你冇理由唔知道㗎。唐伯虎你觀人於微，絕對冇理由睇唔出嘅。係嘅，在下最近先知道郡主嘅心意，所以已經開始刻意迴避嘅。豈有此理！咩刻意迴避啊？我寧王個女好犀利你咩？王爺，在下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唔理你咩意思，本王嘅意思係呢個女，本王一直都好愛錫嘅。本王唔希望佢失望，更加唔希望佢傷心。你明白未？但係郡主金枝玉葉，我只係區區一個解元，又豈能高攀呢？你放心，本王唔係嗰啲講求門當戶對、盟塞古板嘅人嚟。本王係一個書痴，我都尊敬啲讀書人㗎。而你就係江南第一才子，其實你同廷玉都好登對啊！唔係啊，王爺，郡主年紀尚小，應該多見世面。本王就係見到廷玉跟咗你之後，成個人都唔同晒，見多識廣。以前詩詞都唔識多兩句嘅，但係而家咧仲修心養性，連脾氣都好咗添。咁我身為郡主嘅老師，呢啲係我應有嘅責任嚟㗎嘛。以前從來冇人搞得掂我呢個刁蠻女，但係你咧就治得掂佢噃。唔係王爺，但係啊，唔使但係啦。嗱，唐解元，以後好好地對廷玉，本王絕對唔會虧待你嘅。相反，如果廷玉喺我面前有半句哭訴嘅説話，本王係絕對唔會放過你嘅。一浪就接一浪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星。原來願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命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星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咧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靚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今日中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一浪就接一浪，結果會點唔使我講，我 rap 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